喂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咧，如果你有睇過上一條片嘅話咧，咁如果係開聲拍嘅話，應該就係腰帶 reviews 嚟嘅。咁咧就有幾條片我係冇講嘢噶嘛，咁就係聲下破解嚟噶嘛。咁啊，因為我 set 機拍咧，咁啊一定係 set 咗拍好耐我先拍得到，咁所以咧就係剪開幾段嘅，咁所以我亦都無謂喺前面突然間講啲嘢啦。咁咧，今次咧就講呢一個 Ultra X 嘅高斯啦，呢個月亮形態啦，咁咧就拎翻出嚟先。咁咧個飛盒咧我就開咗噶啦，咁我無謂講個飛盒啦，係咪？係咁係睇唔到個盒嘅。咁咧側邊啦，跟住後邊啦。咁我哋就好快咁開咗佢先啦，不如。竟然揾膠紙黐啊！以前佢應該係揾啲圓形嗰啲貼紙黐噶嘛，今次揾膠紙黐啊！好，噔噔噔噔。咁咧，開咗裏邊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說明書唔睇啦。咁咧就拎隻人出嚟先啦。佢竟然係 set 咗呢隻手，而唔係一個拳頭。我哋睇下隻人先啦。咁咧就睇下啲配件啊。咁咧呢個長高斯咧就跟咗兩支類似死光咁嘅物體喺度啦。咁咧手咧佢應該比較多嘅。咁啊，本身佢自己唔係佢自己本身，而家頭先咁樣拎出嚟就係咁啦。咁所以佢會俾翻個拳頭嘅，跟住一對拳頭喺度啦。咁咧，亦都有佢嘅招牌動作嗰隻手咧，咁就輕輕彎身少少嘅。咁同埋呢隻應該係任何一隻 Ultra X 都會有嘅手勢嚟嘅。咁咧，心口嗰盞燈咧就紅色啦。呢個咁咧，頭先呢隻咧就好易得出嚟嘅咋。其實心口嗰粒嘢，嗰個計時器，今次係咁嘅。咁啊，拍翻落去啦。其實都唔係拍得好實啊，都係會甩嘅。咁就整啲動作先啦。
咁咧，今次咧就好快咁俾大家睇咗隻超人高斯啦。咁咧就下一次咧就會拍呢一個嘅扯 E-Energy 啊嘅 SHF 嘅。咁咧今次咧就係咁啦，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